我刀槍不入係咪真㗎？係，唔止係我，連你都一樣做到。我哋成日咧都會遇到好多無理嘅批評同埋指責，例如話你好唔掂啊，乜你講極都唔明嘅啫，你瞓醒未啊？唉，你收皮啦咁樣，甚至咧有一啲嘅人身攻擊啦，例如話你好醜樣啊，你好肥啊，你好老啊，你又蠢啊咁樣，又或者咧俾啲八公八婆咧成日都背脊，咁我哋當然會谷住條氣啦。但係我睇完呢本書之後咧，我就諗翻我俾人攻擊嗰啲遭遇嗰時咧，我都會笑晒出嚟。可以咁講，我事實上未讀過一本書可以好似呢本書咁樣咧，真係即刻打通咗我自己嘅任督二脈。哇！咁擔保到自己真係刀槍不入，所以咧我叫呢本書叫做當代神書，呢本書叫做我刀槍不入。我刀槍不入咧喺2018年底咧已經係美國嘅推出嘅啦。嗰時咧就同佢當時同一時間出版嘅美國總統奧巴馬第一夫人嘅自傳咧喺暢銷榜上邊咧就爭到你死我活啦，亦成為咧頂尖1% 應該讀嘅書嘅書單入邊。作者大衛戈金斯咧，佢曾經滿手咧揸住一副咧分分鐘比我同你咧更爛嘅牌。嗱，佢成長係一個咧好窮啦，又遭受得家暴嘅家庭啦，又係黑人啦，佢嘅抑鬱症啦，又令佢咧暴飲暴食啦，變為大肥佬啦。咁喺學校咧又受到種族歧視啦。佢當時咧真係感覺到自己真係，好衰。但係有一日咧，佢終於頂佢自己唔順喎，覺得自己根本已經衰到冇嘢再輸啊！又點解怕彈翻起身呢？於是佢就去改變，要立志咧打出一副好牌。佢咧就天生咧就好怕水嘅，而且咧佢隻腳又斷過，但係佢都可以咧通過海陸空3項嘅精英訓練，成為咗破美軍紀錄嘅非常少數嘅超級精英士兵。佢仲患有先天嘅心臟病，咁於是佢去做手術去調整啦。之後咧，醫生就勸佢話咧，唔好再做一個劇烈運動啦咁樣。但佢就覺得唔應該係咁嘅，於是佢就參加60多場超級馬拉松、鐵人3項同埋超級鐵人3項比賽，成日都攞咗前5名，亦咧創下咗咧好多新嘅紀錄。佢竟然喺17個小時入邊完成咗4030個引體向上，而咧係做咗一個世界紀錄嘅保持人。咁呢啲數字咧都係非常誇張嘅，佢就係展示出一個好強大嘅心理韌力嚟突破佢嘅身體嘅極限，同埋一個心理嘅恐懼。我哋當然唔使學佢咁追求咁大嘅目標啦。如果我哋每日做到咧，真係生存得好好嗰時咧，咁可以做到刀槍不入咧，已經好掂啦。第一咧，最重要咧就係要做到自己嘅心靈嘅清道夫，即係咧對外界嘅攻擊同埋誣衊咧，可以唔當係一回事。好多人都過唔到呢一關嘅，否則就冇人言可畏呢個概念走出嚟啦。你想唔想象到？當你可以做到唔當一回事嗰時，你每日咧都真係過得好輕鬆㗎。而呢本書就喺呢一度揮出一把神刀。作者喺書入邊咧有寫到一句令到我非常之震撼嘅文字，佢話：我哋都係自己最糟糕嘅酸民同埋懷疑者，又真係千真萬確㗎喎。好似我哋做 YouTubers。實有好多 haters 噶啦，佢哋成日嚟踢場噶啦，當然唔會同我哋客氣噶。例如我有個 hater，佢會好肉緊話我：你呀又醜又老啊咁樣。咁我睇咗之後就覺得好笑。咁我由細都有酸自己醜樣噶啦，我唔止啊酸自己醜樣啊，我仲剖析自己邊一度咧鬼咁醜添。咁我20幾歲尾開始咧，我就開始酸自己口漏。咁我曾經自我懷疑過，咁至少粗粗地係咁意都至少
有幾千次啦。咁你話啦，我俾個 hater 話幾次，又真唔係咩事。Yes. 所以當我哋咧俾人咧人身攻擊嗰時，或者後邊話我哋壞話嗰時，咁佢哋酸我哋個程度咧係絕對遠遠比唔上我哋自己對自己講嘅酸話。因為咧就正如作家所講啦，我哋都係自己最糟糕嘅酸民同埋懷疑者。嗱，你不妨自己試下諗下，如果人哋話你肥啊，話你蠢啊，話你冇用嗰時，咁你心入邊又為何嘗自己酸過自己，懷疑自己，係咁無數次？咁如果你將呢一句能夠咧記到咧入心入肺之話咧，你就同我一樣對外界係會刀槍不入。哇！咁當我哋咧對外界咧刀槍不入嗰時咧，我哋就舒服好多啦，但係又未舒服晒喎。因為咧我哋發覺咧，其實最難應付嘅咧就係自己。嗱，我哋每日咧都有好多心魔同埋難題咧要處理啦。作者咧就揮出咗第二把神刀，提出咗40% 嘅法則。佢指咧話我哋嘅內心咧到達咗我哋自己認為嘅極限嗰時咧，其實通常咧只係發揮咗我哋自己40% 嘅潛能嘅啫。嗱，佢話我哋人嘅內心咧睇落嚟就好似一部改裝咗嘅車。特登咧加咗呢個調速器咧去限制個速度，即係咧我哋咧當覺得咧係好難啊，或者感到唔舒服、好唔自在嗰時咧，其實喺我哋嘅內心係加咗好多限制。我而家咧就用我哋一啲日常嘅小事咧嚟舉下例下，例如我哋翻工翻得好攰，翻到屋企咧見到自己間屋或者間房好亂嗰時咧，個反應係，唔執住啦，不如睇下電視放鬆下先啦，係咪啊？嗱，呢個就係我哋日常加俾自己嘅限制。作者就話啦，我哋嘅人生咧就係一場好大型嘅心理遊戲。我哋唯一咧要對抗嘅人咧就係你自己。咁你喺呢個例子上邊，你又肯唔肯跳出自己嘅舒適圈呢？即係翻到嚟乜都唔想做，只係睇電視。呢一個舒適圈啊，嗱，每日俾啲小挑戰俾自己，解除自己嘅限制，即係覺得自己好攰，呢個限制即刻去執自己間屋或者房咧。嗱，根據作者40% 嘅法則咧，嗱，你仲有60% 潛質未用㗎。我哋咧只要每日肯由小事嚟作為自己嘅挑戰開始。第一，認知自己唔想做嘅小事。例如洗下碗啦、洗下馬桶啦、執下屋啦、執下房啦。第二，跳出自己嘅舒適圈，唔想做住啊，睇下電視先啦咁樣。嗱，第三，移除我哋嘅限制，我好攰咯。嗱，由小事作為一個挑戰係最好嘅，因為咧唔使要你特別攞出乜嘢勇氣啊、毅力。又唔使咧大費周章，而家唔係叫你特登去行第二條路返工，或者去做健身啊，或者去轉左手寫字等等等啊。你而家想象下你自己坐喺個梳化嗰度，一路睇電視，一路飲緊嘢喎。咁杯嘢咧就啱啱飲完啦。你可唔可以就喺呢個時間俾個挑戰自己咧？嗱，你而家咧淨係好 enjoy 睇緊你個電視，你可唔可以跳出呢一個嘅舒適圈嘅狀態，即刻攞隻杯入廚房洗咗佢咧？嗱，呢個挑戰咧就唔需要你用咩勇氣啊，同乜嘢毅力嘅，只係一個好細嘅念頭嘅啫。咁我哋每日咧都可以咁樣嘅，有好少嘅事作為挑戰。咁你每日對自己咧都會產生咗好多嘅優越感嘅。嗱，呢個好重要嘅。如果你想喺你好重要關注嘅事入邊超越自己咧，你必須由每日小事挑戰做起，培養自己一個咧好堅強嘅信念或者信心，真係覺得自己我好掂啊！我真係覺得自己好叻㗎咁樣。嗱，當我哋有重要事要挑戰嗰時咧，
我哋就唔會好似舊時咁噶啦，又怕又驚，左諗右諗，一事無成。嗱，當你每日咧專做你唔想多做嘅日常小事，日日做，我哋嘅大腦咧就會通過自己嘅神經可塑性，不斷咁樣去變化同埋適應。當我哋將自己推出個舒適圈嗰陣時咧，大腦就會形成一啲新嘅神經連接，因而咧提高咗我哋自己嘅心理嘅韌力。40% 嘅法則強調，利用呢個嘅神經可塑性咧，走出舒適圈咧，釋放我哋咧仲未隱藏潛力，係好重要嘅。嗱，當我哋完成咗一啲生活上唔想做嘅小事嗰時咧，但又做到嗰時咧，亦會觸發咗我哋好多多巴胺嘅釋放。嗱，多巴胺咧係一種好開心啦，同埋獎勵相關嘅一啲神經嘅 chemicals。咁我哋可以咧適時咧去獎勵下自己啦。嗱，唔止要去誇獎下自己㗎，好似作者咁講，整個餅乾罐裡面咧就裝滿晒自己今日一日小戰績嘅記憶或者經歷。咁當我哋咧面臨一啲真係比較大嘅挑戰嗰時咧，呢啲記憶就可以成為咧激勵我哋靈感嘅泉源嚟㗎。咁當我哋嘅內在同外在嘅心理韌力咧都照顧得好好嗰時咧，我哋就真係刀槍不入，我哋嘅世界就真係由我哋自己作主㗎啦。咁如果你而家正考慮緊咧，將啲水晶咧融入到去實踐我刀槍不入嘅原則入邊咧，咁以下咧就係一啲咧選擇呢啲合適水晶嘅建議啦。第一就係要同你嘅目標保持一致啊！嗱，你選擇一種咧同你係想要培養嘅品質或者意圖產生共鳴嘅水晶。例如，如果你專注於勇氣同埋決心嘅，你可以考慮用虎眼石。譬如話，對於心理韌力，你可以考慮呢個使用嘅金運石。嗱，第二係一個個人嘅共鳴，例如你可以喺網上嘅產品嘅介紹入邊選擇一種你感覺有吸引力啊，或者你直覺咧係會產生共鳴嘅水晶啦。要相信自己嘅直覺，選擇一種你感覺係同你有聯繫嘅水晶。第三係個品質同埋個真實性，咁確保咧你係要揾一個信譽良好嘅水晶店啊，或者水晶網店啊去購買啦，避免一啲咧好平嘅仿冒品嘅水晶啦。嗱，但係要記住，真正嘅力量首先係來自你自己嘅內心。水晶係一種好好嘅輔助工具，可以支持你嘅內在力量。咁當你應用一個我刀槍不入嘅原則，同埋咧培養一個精神同埋一個心理韌力嗰時咧，水晶係可以作為你依個旅途入邊咧一個嘅提醒同埋激勵嘅因素嚟嘅。咁樣咧就今日我哋講到呢度為止啦。咁多謝你哋繼續支持我哋，Love you guys，我哋下次再見。